開會啦，放工做啲乜知講講系列咧又嚟到啦，咁啊有哥利亞啦，同埋樹蛙喺度噶。안녕하세요啊，講講系列又係我哋講一講香港文化同埋認識香港嘅系列啦。咁今日嘅故事係啲乜嘢咧？咁啊，話說阿樹蛙，你常唔常搭港鐵嘅咧？港鐵梗係常搭啦，我翻工基本上日常生活都係搭港鐵，出出入入都係咯。我都係，因為我哋都市人啊嘛，係啊，冇錯，咪就算我呢啲大西北嘅人啊，都係依靠呢個港鐵為生咁樣。咁咧，但係咧，唔知即係大家有冇留意到咧？即係除咗我哋香港人之外啦，即係而家即係譬如好多台灣啊或者內地嘅朋友嚟香港咧，佢哋好中意影一個所謂嘅9宮格啊！你知唔知咩嚟㗎？哦，我知，因為佢話，因為佢哋會覺得香港嘅地鐵站好多唔同顏色，係啊，所以拼埋一齊嘅時候就好似有9種唔同顏色，好靚咁樣個 layout。係啊，其實我都有即係見過佢哋貼出嚟嘅成品，我都覺得係幾靚嘅咁樣。咁所以咧，我今日咧就特別揾嚟咗咧，即係究竟港鐵站咁多種唔同顏色啊，個個站都即係好似有自己嘅色水咁樣噶嘛。咁所以咧就拆解下咧。點解某一啲站咧係呢個顏色，或者其他站點解又會用嗰啲顏色咁樣啦？咁咧話說咧，即係原來咧以前啊，即係呢件事要追溯到好耐以前喎。咁就係即係港鐵開通嗰陣時啦，就係1979年開通嘅港鐵。係。咁嗰陣時就叫地鐵啦，就唔係港鐵啦咁樣。咁嗰陣時咧嗰個首席嘅總建築師啊，叫做Roland Barthes 咁樣嘅。咁佢就係一個英國人。啦咁樣，咁佢咧就話原因咧就係點解會色彩繽紛，個站唔同色。其實你諗下，其實好奇怪噶喎，即係你搞咩咁多色水啫？你起咪起咯，你個站一樣色冇所謂噶，係咪先？咁原來咧係源起於咧當年啊香港人嘅教育水平有關喎，係咪好出奇啊？係啊，原來咧，因為即係以前咧香港未有咁多人即係識好多字啊，即係有啲人即係都仲係唔識字噶嘛，嗰個年代可能有啲係內地偷渡落嚟啊，或者即係未接受到咁多教育啦，亦都有啲人好窮嘅原因，佢冇讀到好多書啦，咁佢哋連呢個車站個名都唔識睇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入面即係地鐵公司嘅呢個考試咧，就係啊將呢個即係車站啊設計成唔同嘅顏色啦，咁就可以咧方便咧佢哋認到啦。即係例如啊，譬如我要去黃大仙咁樣，咁黃大仙黃色，即係黃大仙係有個黃字噶嘛，咁佢哋咧就好方便同人講，我去黃大仙就係黃色嗰個站，埋站嘅時候黃色，咁我就知啦，咁樣咯。咁同埋因為以前咧未有咁多條線嘅時候咧，我記得咧我最初時好似得幾個站嘅啫嘛。係啊，冇咁多站，同埋冇咁多線咯，咁所以變咗就用顏色嚟區分嘅時候，佢哋即係叫做容易啲，唔會咁易落錯車啦，係唔識字嘅情況下。咁另外咧，唔知你有冇留意，即係舊嘅港鐵站啦，即係譬如咩觀塘線啊、港鐵線啊，同埋呢個紅色嗰個叫咩荃灣線，係啦，咁佢哋咧咪好多時係啲紙皮石咁樣設計噶嘛，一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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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樣。係啊，中間會有啲黑色混雜咗㗎。係啦，即係好似有少少混色咁樣嘅設計啦，咁樣。咁但係咧，即係原來紙皮，即係我哋叫紙皮石啦。咁其實又係叫做馬賽克磚啊。咁以前咧，其實阿樹蛙咧之前有一集講過公屋㗎嘛。咁其實啲舊公屋咧入面啲 design 啊，或者外牆上咧都好興用紙皮石嘅，喺嗰個年代。咁原來係啊。係啊，好多時即係譬如公屋咧，好舊嘅公屋啦，咁入面啲廚房咧，佢哋唔會係油漆牆嚟噶嘛，因為你都要做到防水，咁佢哋咧就會即係揾啲好似馬賽克咁樣，係啦，好似馬賽克咁樣揾住一個可能嗰啲叫咩，即係星盤隔離嗰個叫咩即係煮食嗰台咁樣啦，咁然後上面就會鋪紙皮石愛嚟防水咯，係啦，就冇我哋而家用嗰啲咁靚嘅。原來嗰個嘢叫紙皮石啊！係啊，咁佢亦都係即係叫馬賽克磚嘅。咁咧紙皮石嚟講咧，咁點解啊？即係既然用紙皮石咁啊，同彩色有乜關係咧？咁樣咁原來咧，即係當年咧，即係紙皮石係一啲即係
比較平嘅材質啦，一嚟就係、咁，始終你地鐵公司都要講 budget 噶嘛，即係都要計住條數咁樣去起啦。咁於是咧，佢哋就揀咗紙皮石喎，而紙皮石嘅特質咧就係、佢有好多顏色可以選擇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就順利，同埋咧佢哋係好，即係嗰個貨源充足啊！即係你要起個紅色站啊，原來紅色嘅紙皮石都即係唔會優缺貨嘅。你第日甩咗一嚿咧，你都好容易揾翻即係相應顏色嘅紙皮石去運翻入去。咁所以咧就採用咗彩色嘅紙皮石咧，作愛嚟即係裝飾嗰啲舊嘅車站咁樣嘅。咁嗱，我考下阿樹話啦，咁嗱而家咧香港咧其實咧 total 有103個車站㗎啦，而家即係喺港鐵線上面。咁當中有唔同嘅顏色啦，你估下最多顏係邊種顏色呢？其中有23個車站啊嚇，103個車站入面有20個車站都係呢一種顏色嘅，你估係邊隻色？紅色。錯，紅色都唔係，係啊，唔係喎。咁一係藍色咯。藍色係排第2嘅，因為藍色真係超級多，我好似去親個站都係藍色嚟嘅。唔係，竟然唔係。你講起我都覺得藍色好似好多，但係因為我冇記錯咩？筲箕灣跟住唔係西灣河，唔係即係西灣河黃色。咁即係或者唔係喎，嗰時即係總之就係藍色應該有金鐘、藍田。唔數仲有嗰個咩美孚啊？美孚都好似藍色㗎。藍色其實都好多，爭少少。最 top 嗰個咧開估啦，係黑色？係唔係？唔係你開個，係深水埗係咩色啊？深水埗綠色。冇錯啦，最多嘅就係綠色。咁啊佔咗23個站係綠色嘅，就非常之多啦。咁包括深水埗啦、樂富啦、鰂魚涌、炮台山係咪綠色啊？係啊，炮台山係綠色啦。鰂魚涌唔係屬於藍色嘅咩？鰂魚涌嗰個綠色玩嘢啊？係咩？我成日都以為佢藍色嚟嗰個。綠色嚟嘅。咁啊仲有葵芳啊、佐敦啊、柴灣啊、石硤尾啊、大窩口啊等等等等啦，都係綠色嘅系列嚟嘅咁樣。咁咧嗱，但係藍色就排第2，就揸少少。頭先就23個啦，藍色就有19個咁樣。咁啊嗱，估最少啦。最少咧，其實咧，全香港咧得1個車站係呢隻色嘅啫。咁勁，得1個，好獨特㗎。係咪灰色啊？挨近，灰色。黑色啊？係黑色定灰？黑色係咯，黑色 exactly 係黑色。喂，但係你頭先講咗啡色呢樣嘢咧，好似冇車站係啡色嘅喎，有冇啊？好似唔覺眼喎。好似又真係冇嘅，係啦，咁啊係啦，黑色咧，記唔記得係邊個車站係黑色嘅咧？好近你頭先講過藍田嗰個站嘅，好靠近嘅，同一條線嚟嘅。黑色得啦先，黑色同一條線，黑色九龍線嘅係咪啊？觀塘線咯。觀塘線，就係觀塘線嘅話。唔通係觀塘？唔係。死啦！突然之間諗起觀塘呢啲咧，露天嗰啲咧，我成日都唔記得咗露天嗰3個站係咩色？唔通牛頭角？嗱，呢個站咧，佢唔係露天嘅喎，以我所記得啦吓。唔係露天，黑色啊嘛？你話？係啊。鑽石山。冇錯啦，鑽石山站，佢黑色中間咧，仲有啲白色點點噶嘛。好似鑽石咁樣嘅，原來佢嗰隻係黑色嚟，我成日都經過以為佢係深啡色嚟。咦，睇嚟阿樹蛙你值得去驗一驗，你有冇食藥嘅問題？鑽石衫喎，係啊，因為佢好多，因為佢就係因為似住嗰啲咧馬賽克嗰啲咧，佢有啲有少少係唔同漸變色，係啊。其實係嘅，同埋佢因為佢要突顯鑽石山有鑽石嗰樣嘢啦，咁佢咧就有啲白色嘅紙皮石混咗喺入面，好似一點一點咁樣，好似即係覺得係有鑽石閃閃咁樣嘅。咁啊嗱，講完呢個數據上啦，咁啊講解下咧，究竟即係港鐵站啊嘅
顏色咧有邊啲因素咧就會即係導致佢係採用嗰種顏色咁樣啦。咁第一樣咧就係以佢個名入面嘅因素嚟定奪嘅。咁就好似頭先啦，我講過啦，即係黃大仙站就係黃色，因為佢有個黃字。咁然後咧彩虹站係咩色啊？彩虹色咯，係啦，彩虹站就係七彩啦咁樣。咁彩虹站而家係咧旅客必影嘅其中一個就係必影嘅，講真係幾靚嘅。咁藍田站係咩色啊？藍色咯，冇錯啦。紅磡站咧，紅磡冇記錯都係藍色噶喎。紅磡你一定好少喺嗰度轉車啦。紅磡站係紅色啊，紅色嘅，係啦。紅磡站係紅色嘅，因為我成日都喺嗰度轉車嘅。唔係因為咧紅磡站咧，佢露天，我成日都唔係好留意到嗰啲。嗰啲站成日都幽幽暗暗咁樣噶嘛。係啊，因為尤其是咧，我平時咧睇演唱會咧，就喺嗰個紅磡總站嗰度，係咪叫總站咧？嗰個落去咧，一嚟就露天，我好似唔係好覺眼啲牆係咩色。係嘅，咁紅磡站係紅色嘅。咁咧，另外咧，即係除咗即係咁明顯啦，彩虹就彩虹色，紅就紅色，黃就黃色之外咧，荔枝角站你又記唔記得係咩色嘅咧？荔枝角咪紅色咯，冇錯啦，因為荔枝係紅色噶嘛。所以因為我哋想當年就係嗰個出站，我哋當年咧就係喺荔枝角嗰度一齊翻工噶嘛，冇錯，係啦，就喺紅色嘅荔枝角站嗰度相識嘅咁樣。咁另外咧，即係最近即係新加嘅站宋皇臺站咧，我係未去過嘅，你有冇去過咧？佢唔係啡色嘅咩？佢係黃色嘅。黃色係啦，偏黃咁樣嘅，咁佢。不過其實咁諗下咧，突然之間咧，其實係可以咧，將呢個字咧配顏色，只玩配對咯。即係點啊？即係咧，應該出一隻 game 咧，係咧咩站係咩色咁樣去做配對咯。係喎，好似好有趣咁樣。咁啊，另外咧，頭先咧樹蛙你都講過，即係你一開始估最多站嘅顏色，你估藍色咁樣。咁答案其實就係綠色啦。咁但係其實藍色同綠色咧都叮當碼頭嘅。咁但係點解即係咁多站都係藍色同埋綠色咧？咁因為原來咧，即係港鐵啊，即係設計個顏色上第二個因素啦，就係周圍嘅環境咁樣。咁事緣咧，因為香港咧三面環海噶嘛，咁佢有好多山丘咁樣啦，即係咁咧，所以咧佢就主要咧好多都會因應翻嗰個區咧，就用翻藍色同埋綠色嘅。咁例如啦，堅尼地城站咧，因為咧佢鄰近海邊嘅。係啦，咁佢咧就用藍色啦。咁黃埔站都係藍色喎，咁因為佢都係近海啦。然後咧香港大學站咧，佢就靠山啊，即係嗰邊好多山啊，所以佢就用咗青綠色咧，去代表即係佢係靠山呢樣嘢嘅咁樣。咁另外咧有一個咧就係我都唔知道佢有呢個淵源，就係美孚站都係藍色。咁原來咧。美孚咧以前咧叫做荔灣嘅，即係荔枝角個荔。我係咪真係荔園嗰度喺嗰度噶？唔係啊，係咪荔園唔係喎？荔園我唔識喎，因為我太年輕，所以我唔識啊。荔園係咩嚟㗎？係咪識得嘅？荔園以前好似都係嗰啲遊樂場嚟，如果我冇記錯。係啦。咁啊荔灣啊，佢以前叫，咁佢就。都係即係因為係一個灣啦，都係靠海，咁佢咧就取呢個藍色咧，代表佢係近水咁樣嘅。咁咧最近咧就有呢個土瓜灣站，都係新站嚟噶嘛，以前冇噶嘛。咁土瓜灣站咧，佢都係用藍色，但係咧就好多網民咧係好大爭議嘅。佢用土瓜灣第一土瓜灣站咧，其實咧佢係。拎咗個環啊，即係佢其實即係灣啊，咁佢都覺得係即係等於有水啦咁樣，跟住就用藍色啦。咁但係咧好多網民咧就鬧，有冇搞錯啊？土瓜灣站梗係用土瓜啦，即係番薯咁樣，或者即係你應該係用啲啡色系列啊，或者番薯嘅紫色咁樣嘅。即係啲網民當年就係咁樣質啊，港鐵公司就會搞錯啊，唔應該藍色嘅。咁然後咧。
最搞笑咧，即係我睇翻咧，當年咧港鐵公司咧係即係好即係點講好 creative 咁樣出咗個 post 喺社交媒體就介紹翻啊，我哋宋皇臺站就黃色，土瓜灣站咧就梗係藍色啦咁樣。然後咧下面咧啲網民留言就係話：屌你搞咁多嘢做咩啊？快啲開站啦咁樣。係冇人 care。不過我覺得佢呢樣嘢其實都幾有心思嘅，即係佢設計一個站入邊，佢會考量好多嘢，唔係只係一個普通嘅 station，佢會諗埋嗰個地方嘅一啲獨特之處，或者掛鈎到呢個地方，而等人哋聯想到呢個站係啲乜嘢。我覺得呢個係小心思位嚟嘅。其實係㗎，我覺得係有啲精細嘅感覺嘅。咁啊嗱，第三樣咧就係特別上咧，佢咧原來一啲大嘅站咧係會用鮮色啲嘅，例如中環站啦、旺角站啦、荃灣站啦，呢啲咪屬於即係一係就即係一條線最尾嗰個站，即係總站，或者中間好多轉車嘅位置，譬如旺角好多轉車咧，佢就會用啲鮮色咯。咁呢三個站都係紅色嘅，係啦。哦，即係佢特登係等人哋引起注意係啦，即係可能都源於以前啲人即係未必。咁點解油麻地係灰色咧？油麻地係啦，唔知。真係唔知，油麻地好似佢係一個超級嚴重嘅轉站嚟㗎嘛。其實係㗎，咁啊我就揾唔到資料呢，即係點解油麻地係灰色？咁如果有聽眾知道當中嘅秘密呢，可以留言講俾我哋聽啦，咁樣。咁另外呢，嗱頭先講過荃灣、旺角同埋中環站就係紅色啦。咁但係其實尖沙咀都係好繁榮好大噶嘛個站，我覺得都認為係咁啦。咁佢咧就反而咧用咗黃色同埋混雜咗啲黑色咁樣嘅。啊，係啊。仲有一個轉站都係紅色嘅，係將軍澳咯。哦，將軍澳係紅色嘅咩？因為我好少將軍澳紅色，將軍澳紅色㗎。哦，都繁忙㗎喎嗰個。跟住坑口好似係藍色㗎嘛。坑口，哇，好陌生啊！呢啲係我唔會涉獵嘅地方。坑口係藍色啊！我睇翻資料係啦，啱，係我而家睇翻。跟住寶林好似係橙色啊！寶林唔係紫色嘅咩？係啊，寶林係橙色嘅，係啊，寶林係橙色嘅。係寶林橙色嘅喎。咁啦，咁咦，我發覺咧，其實好多即係將軍澳線啊，或者即係嗰個馬鐵嗰邊咧，都比較略為即係偏暖色系多啲。啱啱睇翻，咁好啦，嗱，跟住咧頭先即係話尖沙咀站係黃色溝黑色咧，咁原來咧其實佢係代表咗，因為尖沙咀咪即係屬於一個比較商業集中地啦，咁啊比較繁忙啦，咁佢就即係藉住呢個黃色同埋黑色嘅對比咧，即係代表一啲鮮明啊、好繁忙嘅都市嘅感覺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另外第四我覺得幾得意嘅，就係咧取決於呢個歷史嘅因素啦。咁太子站你記唔記得咩色？紅色咯。唔係，太子站唔係紅色㗎。太子站定係嗰個？哇！突然間個路口好多顏色啊！太子站係咪紫色啊？係啦。冇錯，佢係一少少偏灰嘅紫色嚟嘅，就唔係鮮紫色咁樣。咁點解咧太子站會紫色嘅咧？咁咧因為咧太子站咧其實佢個名嘅來源啊已經有段古啦。咁佢就係嚟自呢個，即係佢英文名咪 Prince Edward 㗎嘛。Prince Edward 係啦。咁其實咧就係嚟自呢個英國嘅愛德華王子嘅。咁佢咧話說佢1922年嘅時候咧曾經嚟過香港，咁嗰時未有港鐵㗎啦。咁咧佢就係喺香港咧，因為佢當時嚟香港嘅時候咧，即係香港政府咧就正喺度咧，即係籌備緊啊起一條即係路啦。咁就係原來咧就係太子道啦，後期嘅太子道。咁後尾因為佢嚟咗香港訪港咧，所以咧佢就改咗名咧做太子道嘅，將嗰條路。咁然後咧呢個太子站咧，因為係坐落喺太子道附近咧，所以就叫做太子站啦咁樣。咁但係講咗咁耐，究竟同紫色有咩關係咧？係啊，係啦，因為原來咧紫色咧，即係喺英國嚟講咧，就係代表貴族嘅顏色。哦，係啊，冇錯啊，咁所以咧就用咗紫色咧擺咗落太子嗰度啦。咁所以即係其實都有其他站係紫色㗎，不過我諗就唔關係啦。即係例如東涌日出康城咯。日出康城係咪紫色㗎？
康城站係啊，芋頭嗰隻紫色。哦，係喎係喎，康城紫色啦，馬鞍山啦，大埔墟啦，西營盤啦，呢啲咧都係紫色嘅。喂，唔好意思，我有嘢想問咧。咁東鐵線嗰啲站有冇顏色㗎？其實東鐵線咪即係譬如頭先香港大學站嗰啲咪綠色咯，都有色嘅，係啦，有色嘅，咁就但係咧嗱，我有少少意外啦，因為即係火炭站竟然唔係火嘅色啦，即係唔係紅色噶咁樣。咁應該係啡色啊嘛，因為佢炭啊嘛。我揾下先，火炭站係橙色，係啦。吓？係因為燒着咗啊嘛。可能個火唔夠旺。我唔知嗱，上水站啊都係橙色喎，上水站橙色，居然唔係上水，居然唔係藍色啊，係啊，所以又講不過去喎喺呢啲位嗰度，好明顯咧，真設計上咧突然間就諗哇太多藍色啦，呢個唔整藍色咁樣，可能係咁啦。咁跟住咧第5個定顏色嘅策略咧，就係呢個氛圍啊！咁唔知樹蛙有冇坐過呢個機鐵線啊？有，係啦。咁機鐵線咧，沿路咧，其實啲站咧都係大概係唔同深淺嘅灰色咁樣嘅，即係例如欣澳站啊，嗰啲咁樣，即係博覽館啊嗰啲咧，香港站、九龍站，即係都係一啲灰色嘅系列。咁原來咧，佢係特登咧。咁樣令到咧，大家一上個機鐵咧，就有一種身處機場嘅感覺咁樣咯。原來呢個又係個小心思嚟嘅。係啊。雖然我又覺得可能等啲旅客點解灰色係會等於去機場咧？因為機場個 design 都係白色灰色噶嘛，即係我哋香港國際機場，即係佢會想有一種統一嘅感覺。等你啲旅客喺即係機場搭機鐵出嚟市區嘅時候，即係沿路感覺上係一體式咁樣咯。明白。咁跟住咧就輪到呢個對比啦，咁樣。咁佢咧因為咧其實咧佢就聲稱啦，即係唔係話個個站咧都有咁有考試嘅，即係建築師都好坦白呢樣嘢啊。咁所以咧就有一啲咧其實咧冇關係嘅咧就會即係做一個對比啦，例如啦呢個上環站啦，就係淺黃色咁啦。喺上環站係淺黃色嘅咩？睇下先。上環站係，跟住大窩口好似係唔知紅色啊。OK， 係啦，咁佢咧就話咧，其實即係譬如西營盤站用淺紫色啦，佢就會想即係同上環做一個對比，等你即係下一個站你去完上環，跟住再去下一啲站嘅時候，即係個顏色唔好撞色咁解咯。係啦。我啱啱 check 過大窩口站係綠色，但係唔知點解大窩口係要綠色。係咯，口唔係應該紅色嘅咩？唔係，個窩口係咪一個山窿咁解咧？我唔知。開始我哋亂噏，開始我哋代表港鐵講說話。不過大窩口站我人生都冇超過5次啊，但超出過。冇啊，我好似冇去過添。你講開。我去過1次見工咯嗰時，不過大窩口有公見之後冇乜記憶啦，之後就。竟然係咁，係啦。咁佢就譬如佐敦站咪綠色嘅，咁其實咧佢就。由於油麻地站係灰色，然後尖沙咀站係偏即係黃色黑色咁啦，咁佢就將中間嘅佐敦站變做綠色，咁就即係有一個比較大嘅對比嘅顏色去區分翻，等啲人唔好有一啲錯覺咁樣嘅，就唔好以為哎呀去完尖沙咀站下一站又尖沙咀咁樣，即係唔好有呢啲情況啦，盡量咁樣咯。咦？如果咁樣講嘅話咧，咁其實咧香港新界九龍嘅成條線咧，每一條線其實都有好多即係真係齊晒紅橙黃綠咁樣噶咯喎。其實係㗎，同埋咧，我以前因為我成日搭西鐵㗎嘛，但係我就即係我係嗰啲低頭族嚟嘅，我就成日喺度玩手機，我係好少留意沿路嘅西鐵站究竟係咩顏色嘅咁樣。咁但係咧，我睇翻即係我為咗做今集節目，我睇翻咧原來即係西鐵咧，即係好多都係屬於藍色、綠色咁樣。唔知係咪因為真係靠近新界，佢會即係用多啲呢啲自然嘅色系咁樣咯。不過咧，我啦搭西鐵線可能10隻手指內啦，所以但係因為對我嚟講咧，西鐵線咧都係咧
好似冇乜顏色啊，對我嚟講，因為唔知點解咧，好似因為佢喺月台嗰位其實冇乜顏色噶嘛，佢係下面，因為西鐵線嘅特別位就係佢嗰個月台喺上面，跟住下面就係你出閘噶嘛，我冇記錯。係啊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客落到去嘅時候咧，你就已經咧好多時第一時間又會見到好多商鋪，又或者好多廁所，跟住就去廁所去商鋪，跟住之後就會忽略咗側邊佢個牆身係有其他顏色咯。同埋西鐵線咧，一般啲站即係除咗譬如南昌嗰啲就冇咁大採光啦，我覺得即係譬如靠近啲屯門啊嗰邊咧，去採光度太大咧，其實你係曬到個站，即係好似好白色咁，即係好淺色咁嘅感覺，就唔會話特別留意到啲柱啊嗰啲咩色咯。不過係咯，即係今次我就即係揾咗大概有呢幾個方向咧，即係原來港鐵站咧喺設計上咧都有一啲心思嘅。咁啊，大家不過咧sorry， 我想補充一下咧，因為咧我除咗咧顏色上面啦，我唔知哥利亞你有冇留意咧？應該唔係近新站先有嘅，有一啲站咧，其實咧佢牆身除咗係有啲馬賽克磚之外咧，其實佢個站名咧，除咗係會唔會有啲突出嚟寫住大窩口站，跟住太窩口咁樣嘅，跟住咧，但係咧佢咧有啲牆身咧，佢係會用毛筆字寫嘅。哦，係啊，尤其是即係東鐵線嗰啲咯，即係東鐵線會多啲嘛，好似真係東鐵線多啲喎。同埋我發現佢哋啲字款係唔同嘅，啲毛筆字，即係都係毛筆，但係唔同字體啊！你嘅意思係啊，即係應該係出實個手筆應該係唔同咯。呢個可以研究下喎，即係會唔會係特別請一啲即係書法家去 design 咁樣？應該係啊，因為咧，尤其是啲新站，好似沙中線嗰啲咧，係咪叫沙中線啊？係咪？係啦，嗰條沙中線咧，即係嗰啲屯馬線嗰啲 friend 咧，好似叫屯馬線，跟住咧佢哋好似係直頭有啲擺設，又或者係有好多唔同嘅展覽喺個站度。係啊，其實咧大部分嘅地鐵站，即係一啲比較主要嗰啲站咧，都有藝術品嘅喎。唔知大家有冇留意？即係譬如彩虹站會有3座肥婆，即係跳舞咁樣，跳芭蕾舞咁樣嘅。咁譬如天水圍站啊，佢又會有一啲即都係黑色嘅一啲雕塑，都係肥仔嚟嘅。我印象中，我唔知點解佢哋編號一啲比較豐滿嘅人。宋皇台站都有㗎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即係旅客或者香港人自己都好啦，即係除咗即係話影9宮格之外咧，我覺得啲藝術品其實幾好睇㗎。你去開或者其實你入咗閘，你咪逐個站睇咯。不過你限時內出翻閘咯，唔好過時啊！過時要罰款啊！大家留意，因為我就試過俾人罰款。要俾最貴嘅車費，好似記得係啦。咁啊嗱，今日咧就分享咗大家即係成日會搭嘅港鐵咧，究竟有咩特色啦？咁希望即係都識得欣賞下即係呢啲設計咁樣嘅。咁啊，今集嘅講講系列就嚟到呢度。咁我哋講埋畫面 QR Code 啦，就係藍色、紫色、綠色就 follow 翻我哋 Facebook、IG 同埋 Threads 啊。咁 Threads 我哋有啲咩目標啊？樹蛙？我哋要衝破19萬啊！19萬嘅粉絲，咁而家咧最新 update 就係有26000到啦，咁就靠大家努力啦。咁咧另外咧就呼籲大家記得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，記得撳翻右下角嗰個訂閱掣，同埋隔離個 long。咁我哋有新片，有直播，我哋逢星期2晚就會直播嘅。有直播嘅時候，咁你就會收到即時嘅通知，咁你就可以同我哋一齊即時有個交流同傾偈噶啦。冇錯啊！咁啊，橙色 QR Code 投稿，黑色 QR Code 可以買書嘅。今日嚟到呢度啦。拜拜。拜拜。